今日咧，我就想了解下咧，即係同學你喺呢個抑鬱症呢個過程裏邊一啲嘅分享嘅。咁首先你同我哋講下，你點樣知道自己咧係患上有抑鬱症嘅咧？其實最初唔知道㗎，一開始嗰陣時咧，咁我就開始個人越嚟越攰啦，攰咗之後咧就對於所有啲興趣活動咧就開始想 withdraw，即係唔參加啦。咁朋友嚟同我傾偈咧，咁我又冇咁多心情同佢哋傾偈，同埋咧就突然之間責任心變得好重，就好想做嘢做得成功，但係點知咧就越搞越禍。咁最主要咧發覺有抑鬱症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朋友叫我出街，我唔出街。咁啲同學話俾我聽，我有啲變咗，但係咧我自己都唔知道自己變咗嘅。咁最主要就係咁樣咯。係。咁當你知道自己有抑鬱症嘅時候咧，其實嗰陣時嘅心情係點樣樣㗎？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一講？如果係傾偈咁樣講，就心情好灰咯。咁就見到樣嘢咧，就算你請我食碗最好嘅台灣牛肉麵，本來我最中意食嘅，都會覺得話唔係咁好食喎，冇乜特別喎。咁然之後咧做嘢又冇乜心機啦。然之後瞓覺嗰陣時咧，有陣時咧就會瞓得多啲或者瞓得少啲，一係就瞓唔着覺，一係咧就瞓得好多咧，就想避免唔做一啲平時要做嘅嘢。咁然之後就係咁啦。咁樣仲有咧同有少少做嘢會有精神緊張多啲啦。咁同埋最緊要咧就避免盡量就唔知點解咧同啲朋友傾偈咧就少咗好多咯。咁多數都係朋友發覺我有事發生先，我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有事發生咯。咁不如你又同我哋講下你最初嘅時候咧對藥物治療咧好似有啲抗拒嘅喎，呢一個嘅過程你同我哋分享一下。因為我正話解釋咗俾你聽，我最初唔知道我自己病㗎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我梗係對食藥有抗拒啦。因為如果我覺得我自己冇病，我點解要食藥咧？咁但係後尾我發覺做下嘢，發覺我做啲嘢 concentrate 唔到，咁做嘢做得唔係咁好咧，咁我先至發覺唔通我自己真係有病。因為幾個朋友都話俾我聽，話我呢幾排對咗好多又唔出嚟見佢哋，佢哋擔心我。後尾咧，佢就叫我去見醫生啦。咁見完醫生之後，醫生話我有抑鬱症，咁就叫我食藥。咁最初我唔肯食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覺得自己都冇乜病，咁就好差啦。有陣時食咗少少，有陣時又唔食。咁點知呢個原來後尾醫生話俾我聽，呢啲係最差嘅嘢。因為點解咧？如果我食少少之後又唔食咧，咁我啲情緒咪搞到又起又跌，又起又跌，波潮起伏。仲差過食唔食藥。咁後尾我就聽翻話，就想自己決心想醫好自己，即係靠藥物，靠醫生俾我嘅藥物。咁我就定期食藥，定期食藥之後咧，真係成個人開心翻晒，同埋又專心到做嘢。然之後而家我就恢復翻同翻啲朋友見面啊，又同朋友食飯啊，又對屋企人好啲啊，自己又開心啲啊，同埋最主要咧專注力又好咗好多咯。本來以前專注力係唔得嘅，病嗰陣時，同埋瞓覺咧就唔會瞓得太多，瞓覺又會瞓得啱啱好，即係至少個人有翻啲衝勁咯。根據你嘅經驗咧，咁你點樣去睇stigma 同抑鬱症之間呢兩者嘅關係？stigma 係真係有嘅咯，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咧覺得精神病咧好似係癲咁嘅，咁有好多人就對於任何一種精神病。就算好似咁普遍性有嘅抑鬱症咧，都覺得係好大件事嘅。咁就有啲人會覺得會有 stigma 話抑鬱症係所謂有錢人嘅病，因為其他啲人都 afford 唔到去醫治或者去有呢啲咁嘅病。但係有啲人其實好普遍，好多人都會有嘅。咁連我自己都有 stigma， 我唔食藥嘅原因就因為我有 stigma。就覺得話，哇，有冇搞錯啊？你即係話我黐線啫，咁我未必病到咁犀利喎。但係後尾發覺我真係病，因為精神病同其他啲病唔同嘅地方咧，就係精神病冇一個標籤，即係冇一個 test 可以 test 到，好似如果例如有血病咁樣可以抽血，然之後量度啲血嘅啲 measurement， 咁就睇到究竟有啲咩病。但係精神病冇一啲量度嘅方法，除咗嗰啲問答問題，就去話俾人哋聽究竟
係咪真係有任何一種精神病或者抑鬱症嘅？而且 stigma 係兩回事嚟嘅，一回事就係我哋自己病人對自己嘅病又有 stigma，人哋見到我哋有抑鬱症咁樣咁灰啊或者咁哚咧，咁人哋又緊張驚我哋會唔會傷害到佢？咁呢兩樣嘢其實係好差嘅，但係呢兩樣嘢就影響到，例如啲人食唔食藥啊，或者影響到佢哋去唔去求醫啊。但係如果真係有病嘅話咧，一定要將 stigma 打破咗佢，然之後就真係專心問醫生，睇下醫生點幫。因為自己 stigma 中文可能話好似可以講嘢咁樣講，就即係記住啊，即係記住一樣嘢。咁如果可以放心聽翻醫生話去醫翻好啦，咁同埋打開個胸懷，就同醫生傾究竟點樣，有啲咩方法可以真係幫到嗰個人，或者幫到一個病人好翻咧。咁其實呢啲咧就可以打破咗個 stigma，就令到個人快啲早日痊愈啦。因為如果被 stigma 影響到痊愈唔到咧，咁其實係一個好可惜嘅事。咁所以希望如果就算你自己覺得有啲唔係好 comfortable， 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好舒服咁，有少少 stigma 咧，應該打開個心窗，話俾啲醫生聽，醫生同埋醫護人員係幫我哋嘅，咁佢哋係會幫我哋將我哋有個困難，幫我哋一齊解破咗，令到我哋快啲好翻嘅。咁所以咁樣咧就可以將 stigma 打破咗，咁我哋就唔使再咁擔心有 stigma，係啦，同埋自己要打開個心窗，真係同人哋傾訴究竟有啲咩事發生緊咯。你喺食藥呢個過程，你點樣克服咧？你對藥物呢一樣嘢嘅抗拒？最主要就係認知到我自己病咗咯。因為最我抗拒嘅原因咧，就因為我自己唔知道我自己病啊嘛。咁你個個人都係咁 logical 噶啦。如果你唔知你自己病，你又點會食藥咧？係咪？但係後尾我自己點解認知到我自己病咧？因為我做嘢嘅效率真係差咗好多。我見到我自己以前做嘢好叻嘅，但係咧做嘢嘅效率真係因為呢個抑鬱症咧，搞到我做嘢做得瀨啡咗啦，同埋做嘢冇以前咁叻。咁我連老闆都喺度話我，咁我知道咁話咁唔得嘅喎，咁樣唔妥嘅喎，會唔會係我真係病咧？咁後尾我同啲朋友傾完偈，又同醫生傾過偈，又同psychologist 傾完偈。咁傾完偈之後咧 ，psychologist 反而就係嗰個幫到我，叫我揾 psychiatrist 開藥俾我食嗰個。咁然之後傾完之後咧，咁發覺咧，我應該食藥，咁我就聽佢哋話食藥啦。一食咗藥之後咧，就乜事都冇啦，係啦。同埋仲要同人傾訴咯。我揾到一個好好嘅 psychologist，咁佢同我傾偈，即係咁佢哋就幫咗我好多咯。係咁，最後咧，你會唔會有啲嘅鼓勵嘅説話咧，可以咧同一啲咧可能而家都係處於抑鬱症嘅同學仔去分享一下，點樣去面對啊，或者點樣可以咧最後咧能夠痊愈，係啦好翻咁嚇。咁最初咧我就係想話，我最初唔認病嘅 reason 咧，就係我以為我自己係唯一一個病啊。但係後尾我對呢樣嘢了解咗之後咧，我上網 check，原來咧全世界有成350個 million 人係有抑鬱症，唔同程度嘅抑鬱症。咁如果我一早知道全世界咁多人病咧，我就唔會覺得我自己病係咁緊要。如果我唔覺得我自己病咁緊要咧，咁我就唔會咁抗拒食藥啦。我以為咁佢哋係咪屈我啊，或者係乜？因為嗰陣時病嗰陣時咧，人哋就算對你好好咧，你都會諗到好歪面嘅，因為嗰啲就叫抑鬱症啦嘛。如果唔係點會有抑鬱症啫？咁但係如果一早知道全世界人有成350個 million 係有抑鬱症，而且咁多人有，仲可以食完藥即係可以痊愈嘅，咁梗係食藥啦，你明唔明啊？食咗藥咁容易痊愈噶嘛，梗係食藥啦。但係咧，我要話俾你哋聽，食藥期間咧都會唔係即刻話俾一隻藥你就一定好翻嘅，可能要試1-2隻藥，試到啱嗰隻藥俾你先至啱嘅。咁所以我希望啲同學仔如果有抑鬱症或者初俾人哋發現有抑鬱症咧，叫佢哋俾啲耐性，聽醫生話，試到啱嗰隻藥，而且藥唔係一定成世食嘅咯。可能就係食一小段時間之後好翻就唔使食噶啦。咁所以叫佢哋唔使抗拒食藥，同埋一定要聽醫生話，同埋最緊要就去見 psychologist 同 psychiatrist。咁然之後咁佢哋一齊就會幫
我哋令到我哋痊癒咯。咁痊癒好之後就翻返以前嘅啦，就可以開開心心做翻有意義人生咯。